如果你三条水晶手链同时下出现咗八点咧，你马上可以上嚟揾我 Peter Sir。恭喜发财，恭喜发财！我 Peter Sir 恭祝大家兔年事事顺利，财运亨通，龙马精神，桃花贵人一箩箩。嗱，日日睇我嘅 YouTube 片，自然心想事成啦。你订阅咗未咧？嗱，有 fans 又问我 Peter Sir 啊，我有三条水晶手链戴住嘅吓。是突然之间咧，出现啲白点或者白毛毛，是突然之间嘅，平时都是戴住佢嘅。好啦，嗱，而家你讲呢个问题咧，唔系一条，唔系两条，是连续三条。好啦，嗱，我想同大家讲，嗱，咁样即系话可能啊，你系啦，或者去过一啲嘅所谓嘅唔好嘅地方啦，或者能量场啦，吓，又或者可能你自己啊自身出现有啲问题而导致佢。呢、这个水晶出现呢啲咁嘅白点白毛毛，因为点解咧？呢、这个听众同我讲，佢已经做咗消磁净化，哦，做完之后都系咁啦。好，或者你试一试用灵摆去测试一下，将呢个水晶摆台。好啦，我哋去用灵摆测试。嗱，好啦，咁咧，好睇下佢有冇转动啦。如果逆时针啦，又或者啲异象啊，即系点讲啊？系唔系顺去嘅？即系啊，古灵精怪嘅喐动啦。咁样咧，嗱，好可能亦都真系啲能量咧，我哋叫做咧。里面有啲问题出现，嗱，如果你出现呢个问题咧，我建议你咁样，因为点解咧？唔一定系水晶，嗱，固然水晶有问题啦，出现咗呢啲白点、白毛毛，或者可能你自己啊自身出现啲能量场，有啲所谓嘅负性嘅，咁我建议你或者可以上嚟揾我 Peter Sir 咧，我帮你测试一下啦，我会觉得比较较为咧实际一啲。